张敬轩16场重启演唱会继续公安，因为疫情，歌迷已经等咗4个月先有得睇 show， 点知轩公竟然话谂过想将个 show 再押后啲举行，因为我唔想再喺阿张医生嘅口入边听到张敬轩3个字，我每次一听到。我哋啲同事可唔可以送張飛俾阿張醫生嚟？佢都好辛苦，其實，因為即係好擔心，好擔心。明明大家好開心去睇一個演唱會，我哋好努力去做一個 production， 但係因為睇唔到嘅好多嘅因素，所以令到大家有人身安全上面嘅憂慮。所以我覺得我係十分之。好難過，所以在1月份嗰幾日，我都係慢慢都好難瞓得著。自從林明晶送咗個榴蓮俾軒公之後，送禮似乎變咗每晚嘅必備環節。第3晚嘉賓洪家豪就送咗一扎花，多謝軒公當初嘅鼓勵，唔單止教佢創作，仲送咗一堆樂器同器材俾佢。而軒公亦禮尚往來，再送翻份大禮俾家豪，真係洋葱位嚟㗎。我今日預備咗一件禮物。你記唔記得當年喺我澳門嘅演唱會？喺我澳門嘅演唱會入面，我記得啊。你幫我唱過，當時洪家豪咧，佢跟佢媽媽去做幫手啊，做個後台。咁咧佢就咁，我突然間唱下，我就好想落去觀眾席聽下咩聲啊，後置音樂得唔得？我話家豪你幫我唱啦，咁佢就攞住我支麥就上去幫我唱《櫻花樹下》。到今時今日嗰一刻嘅場景，我都好記得，我覺得我被呢個男孩子唱歌打動咗。而家呢一個艱難期要捱，唔知捱幾多年，有冇獎獎項唔係應份俾我哋嘅，所以我將你當年唱歌嘅呢一支麥送俾你。呢一支麥跟咗我10几年啦，你媽媽睇住我買嘅。你有隻 DVD 係拎住呢支麥嘅，我都有借過俾好多 artist 用，上面仲有我個名添嘅。我希望你有一日揸住呢支麥上紅館，好唔好？多謝。虽然他们这晚没有合唱《樱花树下》，不过都准备了另一首轩公的经典歌。一路都有 band 仔梦嘅轩公，寻晚就请嚟乐队 DJ 做嘉宾，仲自爆系佢嘅歌迷，所以早几年 DJ 上广州做嘢，轩公都不知几好招呼啊！我想讲一样嘢就系轩仔系一个好贴心嘅，点样咧？佢免费借咗个录音室俾我哋用咗几日啦，咁啊都唔紧要啦，佢系准备咗住宿啦，食物啦，3餐系包好晒。最特別是什麼？知道我們4個錄完音很肚餓，宵夜都是焗焗焗。張先生為你準備了很好的宵夜來講。幾年前啊？有沒有5、6年前啊？那個起碼都不錄完。對，5、6年前我已經教他們怎樣 quarantine 了，其實。是啊。等一下，我們好像有份禮物送給軒仔的。嚟坐下就算啦，又送禮咁客氣，係咪？見過我都有大禮物嚟啦，因為你俾過你呢度先。我哋係啦，嗱，準備啦，揾1、2、3。有冇試過俾咁熱切嘅？咁樣咩？放心，包圍住。我好少可俾四個佬咁樣嚟收。我哋都好少可，好驚嚇嘅畫面。軒公不嬲都中意提携后辈，所以邀请咗佢好欣赏嘅唱作人吴林峰担任嘉宾，搞到吴林峰都好 surprise 啊！咁我第一下听咧就话，喂，张生想搵你去啲演唱会喎，咁样啦。咁我第一下就话，以为我请你嚟，系啦，冇错啦，我就话睇啊，得冇问题啊，几时都得啊，系啊，咩时间我都就好，一定嚟睇咁样啦。咁入去话唔系啊，请你唱啊，咁样啦。跟住我记得嗰阵时同我女朋友搭紧车啦，跟住我系吓我。跟住我心入邊係諗，即刻答咗佢一句，佢咪想請林峰啊？即係可能佢開會嘅時候啦，就話請邊個嘉賓好啊？林峰啊？跟住可能聽錯咗，林峰好，咁我打俾佢先。即係我嗰下係好開心嘅。雖然呢幾晚都冇見到林峰，
不過就有不少圈中人嚟捧場，除了阿賈、草蜢的蔡一傑，還有 Miwa 成員 Stanley 和女朋友 Elena 都拍住拖嚟睇 show 啊！